歡迎大家嚇，又嚟到咧養生堂呢度啦。咁嗱有李老闆啦，李國堅先生啦嚇，阿 Ken 哥啦，咁同埋阿黑哥啦。今日咧就似乎介紹嗰啲冚唪唥都係咩喎？粉劑嚟喎嚇，係咪咧？睇落啊，其實好簡單。你話粉劑咧四圍都得賣，但係咧我哋買嘢咧講質素啊嘛。係。參差不齊，因為出邊嘅嘢參差不齊，所以咧今日咧刻意咧攞幾樣嗰啲粉類嗰啲啊介紹俾大家。係。我誒連埋嗰個產地各等，我都將我程式嘅描述曬出嚟。可以咁犀利啲嘛嚇？好啦，你啲書包掟晒出嚟，一個好，咁啊睇下有啲咩粉喺度啦。嗱，第一講咧肉桂粉。咁肉桂粉咧嗱，即係錫蘭咧，你知道啦，以前英國統治㗎嘛。係。錫蘭咁嘛，拉邊而家獨立咗叫斯里蘭卡咁嘛。咁會出咧就茶葉最靚嘅。咁其餘咧就係嗰啲肉桂。咁英國將嗰啲茶葉同埋肉桂咧就帶翻英國，再來歐洲。咁所以咧嗰啲肉桂粉，即係嗰啲肉桂咧嗰邊好腍腍嘅。咁我哋咧對我哋做糕餅啊、沖咖啡啊，我哋整奶茶飲奶茶嗰啲咧都加落去嘅。咁佢通常加咧就加嘅叫做斯里蘭卡肉桂粉嘅。咁點解佢咧嗱斯里蘭卡都有兩隻粉類嘅。咁點樣粉類咧？佢採收咗翻嚟嗰陣時咧，佢有咁粗皮嘅。咁嗰陣粗皮咧，佢就去咗嗰陣粗皮，咁剩翻嗰啲肉桂，所謂肉桂心就係嗰啲有仁嗰部分，我哋捲埋一條條，就俾人沖咖啡嘅。咁嗰啲下欄料係點咧？就下欄批咗出嚟嗰啲咧，佢就磨成粉。磨成粉咧，就我哋做調味料。我哋煮餸啊，調味料嘅。煮咖喱啊，嗰啲都落肉桂㗎嚇。係咯，桂皮啊、肉桂啊、丁香啊嗰啲咁。嗰啲咧就係佢哋常用嘅。咁而家香港好多嗰啲咖啡鋪啊，嗰啲所謂嗰啲肉桂加肉桂喎，嗰啲幾廿蚊，一條仔嚟嘅。咁其實而家可口可樂入邊都係有肉桂。即係汽水裏邊有啊。有斯里蘭卡。咁另外咧就係印尼都有嘅。印尼嗰啲係次一等㗎啦，亦都有好似類似斯里蘭卡咁做法嘅，就刮咗佢攞嗰條肉桂嗰條心，我哋捲成一支支賣嘅，但係佢味道就稍似嘅。咁佢嗰啲咧下當料人磨咗粉，我哋做香料嘅。好啦，我哋中國即係我哋香港人咧。就通常招積㗎啦，唔係㗎，鄭和下西洋嗰陣笠曬啲肉桂瓜，可能唔係嗰陣時咧，嗱香港嘅最即係常用嘅咧，我哋用越南嘅，安南嘅。安南桂咧就分幾種，一種高山桂，一種係低山桂，一種係野山桂。野山桂咧嗰隻嗱個名咧就我記得嘅。但係而家咧，基本上係好少人嘅。嗱，嗰啲叫做網羅肉桂，高山嘅，高山嘅網羅肉桂，網羅個地區嚟，即係一個地名嚟嘅，高山嘅。咁嗰啲唔提啦，呢啲過咗氣嘅，幾廿年前立法嘅。咁咧，香港一般用藥啊，我哋中藥配咧，就配安南嗰隻。安南嘅啫，就未去到斯里蘭卡喎，咁多喎。我哋斯里蘭卡。咁咧就佢啲高山嗰啲桂皮啊，即係嗰啲其他嗰啲即係橫枝嗰啲皮咧，就我哋做高級嘅五香粉。嗰啲五香粉咧，就入邊嗰啲嘢咧，就係。有高檔有次檔噶嘛？呢啲話嗱，如果靚嘅五香粉咧，就係越南嗰隻肉桂，
嘅。咁咧就基本上咧就一支肉桂安腩嗰啲就去皮，去咗大概60%皮，剩低啲心我哋配藥嘅，所以屬於名貴嗰種嘅。咁咧我哋咧就都有做嗰隻冇打咗粉嘅，都有嘅。咁有一隻咧就斯里蘭卡我哋呢度有賣，安腩嗰隻肉桂心粉，係我都有賣。喂，咁啊，中國有冇肉桂出嘅咧？有，應該有喎。嗱，中國咧產自廣東嘅，哦，因為佢係亞熱帶地方出嘅，熱帶同亞熱帶出嘅。哦，中國嗰啲咧，其實通常用嘅係西江，嗰啲就係西江桂。哦，咁一隻咧叫東興桂，東興嗰個地方名，即係出肉桂嘅。咁佢雲南有冇咧？有個吳三桂喎，叫做唔使雲南嚇河三啊有冇？啊！咪即係其實就嗰西南邊嗰邊一大片都有桂出嘅。咁咧就但邊隻靚啲咁解啊？嗱，如果高檔嗰啲咧，我哋梗係要安腩嗰隻桂做香飯嘅。但係如果低檔嗰啲係點咧？有啲好平咧，就用嗰隻即係肉桂嘅葉或者枝，瘦幼枝嗰啲嚟磨粉加咁嘅，所以個質素係好參差嘅。不過桂皮就成日都有㗎啦。嗰啲如果啲印度嗰啲啊掟塊桂皮喺飯面咁樣，咁都呢啲印度嗰啲咪通常要嚟食飯㗎嘛嚇。係咯，我增加個香味嘅。哦，有啲高級餐廳就用直頭用嗰隻斯里蘭卡嗰隻。好似又唔係個個受得喎，呢樣唔係，即係嗰個味道啊。對於呢樣嘢咧就係叫做即係叫做嗰個陰虛嘅。哦，即係佢嗰個係丹田氣不足。哦，咁啊就要食肉桂。咁唱歌係咪應該食多肉桂？嗱，你丹田慶祝咁啊要。睇你嗰個體質點啦。嗱，你虛寒就都嗱，你熱就可能加火啲。係啊，我哋唔食得啊。啊，唔係成日都肝火盛㗎嘛。啊，啲肝火盛一肝火盛就唔食得㗎啦，真係。咁嗱，而家呢度就係肉桂。有肉桂粉，呢個係斯里蘭卡嘅肉桂粉。斯里蘭卡係咪最高級嘅咧？而家咁樣。係啊。因為安腩高級啲咧，邊樣咧？如果你入藥有要求嘅話咧，即係入中就有要求，一定要安腩嗰隻。哦。但係如果你話你食品啊，即係外國啊，即係嗰啲，即係要嚟係食品。中意嗰種味道，兩種味唔同嘅。哦。係啊。咁入藥，咁就而家呢隻咧就係即係斯里蘭卡嗰邊嘅，就要嚟做食品嘅，有食品啊，食品加嘅嗰個味道咁啦嚇。好啦，咁啊一隻咯喎，一隻咁啊第二隻咧？安腩嘅都有㗎。哦，安腩都有㗎。呢個都有賣嘅。哦，即係你想要安腩嘅肉桂，係咁養生堂啊，有得賣啦嚇，有得賣得啦，係。咁就我哋咧睇一聞到個味可以分。咁第二隻係陳皮嚟嘅喎。唔係陳皮咧，就嗱而家咁樣。點解我介紹陳皮粉咧？陳皮粉係好得意嘅。咁入到個廚房煮餸嗰陣時咧，咁你又話要將塊果皮啊，又話要浸水啊，又話要刮黃啊，一陣又切絲啊，咁樣係作飯。要嚟蒸魚係啦。但如果唔係我哋整樽陳皮粉喺度，嗱我啊咁啊，鯪魚肉我可以滲啲落去，再猜佢，適宜你嘅粉猜咗佢，咁又可以煎啊，又可以釀啊，又可以食啊咁樣。係。咁譬如你煲綠豆沙，唔係紅豆沙咁樣，哎呀我唔記得落果皮，可能佢要臨時間最拉尾滲雜落去。咁啊果皮紅豆沙，
簡單方便。咁啊，仲有咧陳皮牛肉又好好食嘅喎。哦，你蒸牛肉啊，滲啲落去，剁牛肉啊，滲啲落去，亦都好好味嘅喎。哦，咁啊，即係點解要介紹佢咧？佢另外一個好處就係咧，譬如你夜晚黑啲老人家寒咳啊，喉嚨眼寒得成晚唔瞓得，咁你起身啊又果皮啊又食落去搞，咁啊好麻煩㗎。咁咧就係我而家咧就配咗隻薑粉。咁譬如咧，你老人家寒咳啊，咁你啊煮啲片糖水煮滾佢，滲啲薑粉，滲啲陳皮粉落去，攪咗佢俾佢熱熱地飲落去咧，個喉嚨冇事到嘅，哇！寒咳都少咗，等到老人家傾傾咧精神晚嚟身。咁啊夜晚黑咳親就係寒嘅啦嚇，日頭咳就熱啫嚇。啊，咁樣你不妨試下。呢個咧擺屋企啊最方便，煮餸又得，防備又得。就係咁啦，就係咁一樽樽啦。係啊，喂，咁我見到仲有啲年份喺度嚇，28年，哇28年，係啊， 28年嘅新會陳皮粉喎。係啊，咁但係咁啊擺喺度就實唔會變壞嘅，擺雪櫃得唔得啊？得你點擺都得喎。即係好難噶嘛，有陣時擺啲陳皮喺度一塊塊咧嚇，佢慢慢陰乾咁樣成酒啊嘛會。嗱咁啊，另外咧仲介紹呢隻薑粉。哦，嗱薑粉咧喺廚房用嘢咧，調味又得，點都 OK 㗎啦，可以加落去㗎啦。哦，呢隻叫薑粉，薑粉嚟嘅，咁就可以調味加落去。另外有一個用途咧就係點咧？就係有腳氣嘅。哦，腳氣即係人哋老人家腳誒腳腫啊，嗱腳氣嗰啲咧，我哋煲咗啲粉水，不雜薑粉落去，開咗佢浸腳。哦，浸完腳咧就好舒服。咁你而家走去即係按摩腳板底按摩人哋幫你整嗰啲薑粉。人哋揾啲攪拌機打爛啲薑倒啊，加啲滾水倒埋落去喎。就係個直頭乾脆呢邊啱，因為我啲薑靚啊，啲廣東薑種嘅。咁你唔使咁煩麻煩啦，不登落去咪搞掂咯。咁喂，啲陳皮有16年嘅，實我，因為我哋咧又有28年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我成批翻嚟嗰啲咧，書上面有啲細塊咗斷咗，係細塊斷咗，我哋搞乾淨佢，咁啊冇咗飯咁樣嘅。哦，就咁啊，所以平啲咁解嘅。即係有啲話啊，你啲崩咗喎，唔好喎，細塊喎，嗰啲咁我哋做咗。哦，哇！原來所以先有好嘅年份㗎嘛。係咁咪就舊度揾啲橙皮啊、金皮咁磨到唔係嗰啲。哦，食得出地啲，呃唔到㗎。呃唔到人㗎嚇。係啊，你真係食慣陳皮嗰啲就知㗎啦。咁啊順便咧介紹下嗰啲呢隻冬瓜糖係台灣出嘅。有陳皮有老薑啊，而家冬瓜糖咧嗱呢樣嘢就好得意嘅。嗱而家就嚟天時熱啦，咁咧啲細路仔啊中意飲嗰啲甜嘢啊、嗰啲汽水嗰啲啊嘛。咁其實揾個冬瓜糖，嗱一開1/4咧，嗰個湖水放喺雪櫃度，冇佢有條坑喺度㗎啦。你揾把刀一撳落去就會裂開㗎啦。咁細路仔飲咗咧清涼同埋好舒服。哦，咁你攞嚟煮餸又得嘅，喂，唔錯嘅呢樣嘢，即係當糖用啊！當糖用。啲冬瓜糖嘅用冬瓜係煮糖出嚟嘅。哦，煮嗰啲片糖出嚟嘅，用啲冬瓜用嚟煮啲片糖出嚟嘅，哦，好香好香嘅啲冬瓜味嘅。而家順便介紹埋啦。係
係啊，冇飽和脂肪啊，係啊又冇咩反式所有嘢反式脂肪啊嗰啲冇啊，即係冇咩其他嘢添加嘅呢啲。碳水化合物嘅，係啊，有糖咁啊咁就糖尿病嗰啲食唔食得啊？咩啊？即係有糖尿病嗰啲啊？唔知佢糖淨點啊？問醫生最哦，咁啊，問清楚啦嚇。咁嗱呢啲咧就你今日介紹呢啲啊，全部都係食品㗎咯喎，叫做食品。擺落口食㗎咯，就唔係啊藥唔係佢你藥就冇關喎。又可以藥，又可以去廚房用，係即係互相配搭都冇問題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咁啦嚇。你唔使慢慢煲薑水啦。呢啲如果呢啲薑嘅落啲落去煲啲水就又可以驅寒啊咁噶嘛，係啦好多嘢用嘅薑。即刻快嘛！嗱，譬如你吸咗體重針，如果10分鐘到咁啊搞掂，哦，係嘛？哇！唔使咁麻煩啊嘛。咁啊好啦啊！嗱咁啊，若果大家對於呢幾味有興趣嘅，即係嗰隻唔係吳三桂嚟㗎，咩桂啊？叫做桂嚟嘅咧啊！咁就有興趣嘅咧，咁就嚟養生堂咯，佢哋聯絡下，咁就睇下啦。因為咧，我見到有啲價錢喺度都平到不得了。有啲嘢咧就介紹出嚟，等大家知道嘅，當一個知識。其實呢啲都算係好平嘅，有陣時咧，你走去買啲薑咧，咁嗰啲大肉薑咧，咁啊用晒㗎，咁啊擺喺度佢又標牙又成啊咁咯。薑標話冇問題。唔係我知道，咁但係佢一路咁樣慢慢咁樣都係會乾啊、老啊咁樣㗎嘛。咁但係難老㗎啦。如果呢啲咁樣，咁擺喺個食物櫃度啊，咁啊隨時可以攞出嚟用啦，係嘛？即係你要嚟蒸，我諗蒸魚都得㗎嘛，啲薑。得。係咯，咁你煮攞水都得嘅，蒸魚都得。落去撈啊！係啊。咁啊辟味啊咁樣嘛，最主要就係咁啦嚇。係啊。有腳氣都得啊！人哋話咧，腳氣好臭噶嘛，一除咗牙就知㗎啦嚇。好啦，咁呢啲全部咧都係對你哋咧就日常生活都有啲幫助嘅。咁啊，希望咧大家俾個點讚啊、收藏啊，咁個傳閱啊，咁啊介紹下俾人哋睇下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嗱個時間亦都差唔多㗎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又仲有好多種唔同嘅嘢喎。都係養生堂自己獨有嘅，我出去介紹咧都冇見過咁一樽樽咁㗎嚇。咁就繼續咧，下一次咧就會介紹大家咧就另外嘅幾種嚇。咁啊，下一集再見啦嚇，拜拜。